日出去食飯同埋攞券，跟住又買咗兩樣嘢。佢有 Hello Kitty 同埋布丁狗可以揀咯。跟住其實我係中意 Hello Kitty 多啲，但係今次布丁狗呢個款勁靚咯，好得意啊！我諗住可以套喺個手燈度，勁可愛。之後呢個都係好耐之前想要咯，但係嗰陣時喺日本冇見到呢個款啦，反而係啱啱嗰間鋪頭見到有，所以都買咗。呢顏色勁靚咯，薄荷綠色。佢有10張呢啲黏毛紙咯，即係我諗住呢個可以帶啲卡出去嗰陣就將佢當卡盒咁樣用。超得意，放咗4張入去，仲係我諗呢個盒起碼可以放到10幾張卡咯。其實幾好睇咯，勁好睇咯，仲要係我中意嘅戀慕咯，同埋個妝都好靚咯。呢個分組號超大 poster， 距離我啱啱拆會員禮過咗1個鐘之後，我又收到4份件。呢度有7包咯，但係有4包係我個 friend， 我淨係買咗3包，喺度抽3包出嚟拆。我其實淨係想要一張 Yushi 嘅卡拍咯，所以我抽到嗰張嘅話，我就心滿意足噶啦。希望3包入面可以抽到。Saku Iku 都可以，都係我嘅最愛。又好似見到金色頭髮，我見到金色頭髮。係，誒？邊個嚟嘅？呢個係？我係咪想要呢張呢？咦？呢個係咪？咦？啊！真係抽到！哦，呢個係樹嚟嘅。動漫花幾靚咯！任務完成。第2盒啊！呢個係 Wish Bakery 嗰個mini 版嘅奶茶貓，點解佢面中咁多毛嘅？好得意啊！有晒衫，好得意啊！
H 冇關，係我買嚟送俾我個 friend。最後一下。啲毛超滑，同埋佢勁軟腍腍咯，跟住佢真係好似 U 咯。